今日咧嘅講題係教我如何禱告2。咁咧上星期咧就係教我如何禱告1。咁咧開始嘅時候咧，我想去分享下上個星期咧，我有幾日咧要連續咧去 Hillsdale Mall 附近。咁咧我好少去講附近嘅，我打開個 Google Map 咧就跟住行啦，向住101沿南邊行啦。跟住咧就見到呢個路牌，咁我明明見到 Google 同我講咧要出414A 嘅，但係我見唔到414A，我就叫 414B。但係當我見到414B 嘅時候咧 ，Google Map 突然間出現就係我要去到最右線行出去就係414A。我望望，咦唔係414A嚟個414B，咁我應唔應該繼續向右行咧？但係嗰刻我就覺得我都係信 Google 啦，可能414A就喺414B 附近啦。於是咧Paul 嚟咗笑啦，佢知我出事啦。我於是咧就行咗去最右邊，去到最右邊嘅時候咧，呢一刻咧就係 Google 俾我個指示啦。咁咧去到最右邊嘅時候，我哋真係414B 嗰條最右嘅線咧，我望一望冇414A 喎，但係抬頭向左邊嘅上面一望，咦點解414A 喺嗰邊嘅？跟住於是咧，我就喺度嗰刻用我最快嘅速度去諗下，到底我應唔應該 cut 過至少2條嘅 link 過翻去414A 咧？但係我又諗，咦隔離嗰2條係上 St Vital Beach 嘅，如果我萬一 cut 唔切線，我就會上咗 St Vital Beach。權衡之下，我覺得拜拜414A。於是咧，我繼續咧就向住414B 行。嗰刻咧，我好擔心，慘啦！今次要兜幾遠嘅路咧，我先可以去到 Hillsdale Mall 咧。點不知咧，好感恩原來轉咗個414B 都唔係太大鑊嘅。原來行多一陣咧，都可以入翻去 St Vital City 嘅。喺我人生路不熟啦，其實嚟咗美國冇耐。其實每一次咧去一個新地方咧，對我嚟講咧都好無助嘅。其實每一次去嗰個新地方咧，我都會祈禱同神講。神啊，我求你咧喺嗰段路裏邊咧，去幫我能夠去到目的地。求你咧去與我同在。上星期咧，我哋咧嘅禱文係主禱文嘅頭嗰3句啦。考下大家先，大家記唔記得上星期 Pastor Joseph 分享呢段主禱文嘅上半段嘅時候，佢講過啲乜嘢咧？有冇人記得？咁咧就係我哋嘅祈禱咧，好多時咧我哋出發點咧喺我哋自己度，但係咧主禱文嘅頭3句提醒我哋咧，我哋祈禱嘅中心咧其實係我哋嘅神，而唔係我哋自己咯。咁咧今日咧我哋咧繼續咧我哋去睇主禱文嘅下面嗰3句。而咧神係嗰位真係好顧念我哋嘅神，佢知我哋咧總係有需要帶到佢面前，所以咧我哋今日咧睇呢3句經文咧係關於我哋今日咧我哋點樣去為我哋嘅需要去祈禱。咁咧我哋喺開始嘅時候咧，不如一齊咧我哋讀一次主禱文啦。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咁咧點解我冇加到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呢？係因為咧好多近代嘅聖經學者咧去發現咧。原來最後呢句咧，通常都只不過係一啲後期嘅聖經抄寫嘅譯本裏邊先出現嘅一句説話。咁所以咧，佢哋認為咧喺原本嘅經文裏邊咧，其實應該冇最後嗰句嘅。所以其實如果你睇最新一啲嘅聖經翻譯譯本咧，其實佢哋已經冇咗最後嗰句噶啦。我們第一節，我們日用嘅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咁咧，新漢語譯本咧就係近代嘅中文嘅譯本啦，係由一班嘅中文嘅聖經學家咧，直接由原文咧去翻譯嘅譯本嚟嘅。當中咧，佢點樣去翻譯咧？就係求你今日賜給我們當天所需要的食物。
點解耶穌嗰一刻咧要同跟隨嘅人講，淨係求當日所需要嘅食物呢？咁我哋咧需要準確咧去了解聖經嗰個經文嘅意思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需要知道咧當時嘅文化背景係點樣樣喎。由於當時嘅人咧，佢唔係好似我哋今日咧返工咧月薪計嘅，所以咧佢哋即日返工就攞返嗰日嘅工資，就用嗰日嘅工資咧去買嗰日嘅食物。換句話講咧，其實當一刻咧聽呢段教導嘅人咧，其實佢哋係手停口停。佢哋咧未必知道咧，佢下一餐咧有冇得食嘅呢班人。我相信咧，今日我哋在座嘅每一位咧，我哋冇人擔心咧，我哋下一餐咧有冇嘢食。最多擔心下一餐食咩好啦，下一餐好唔好食啦，又或者係頭先個餐食得太飽，下一餐食唔食好啦。今日咧，我哋有飯食咧，其實真係需要感恩嘅。我知道咧，好多我哋信咗主嘅人咧，我哋食咗飯，我哋食飯嘅時候都會謝飯祈禱啦。但係咧，對於一啲未信嘅人嚟講咧，唔係好明我哋點解要咁做。特別咧，如果你屋企有啲未信嘅屋企人咧，可能咧佢又更加唔明。尤其是嗰啲咧煮飯俾我哋食又未信嘅屋企人，可能就會覺得，通常最常聽到就係阿爸話：冇我賺錢，你邊度有飯食啊？你阿媽又可能話：冇我辛苦煮飯，你邊度有飯食？最後兩個就可能一齊話：阿爸阿媽都唔多謝你，真係多謝你個神。我唔知呢啲説話咧，大家有冇聽過？喺咁多年嘅裏邊，我真係聽得身邊嘅弟兄姊妹分享得唔少。弟兄姊妹，我哋聽到咧，屋企人如果未信嘅屋企人去咁樣回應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做咧？我嘅發現咧，其實我哋可能咧喺祈禱裏邊咧，我哋感恩嘅事項仲未講得夠。我哋咧未必咧，我哋可能淨係集中喺我哋要謝飯祈禱，多謝有食物。但係咧，我哋可能咧喺祈禱裏邊咧，我哋忽略咗咧，我哋唔單止感恩神俾食物我哋可能咧要需要去感恩神咧賜咗一個好勤力工作照顧我哋嘅爸爸。我哋咧祈禱裏邊都要去感謝神賜咗個咧好悉心去用心煮飯俾我哋嘅媽媽。我哋咧需要將我哋咧喺食飯嘅時候，唔係淨係望住啲飯，我哋咧需要將我哋食飯嘅事項咧去感恩嘅時候擴闊一啲，讓到咧我哋未信嘅屋企人，即使我諗信咗嘅屋企人聽到呢啲説話咧，其實大家都會好開心，因為咧我哋為到我哋生活每一件小事，為到佢哋嘅存在，我哋而去感恩。而咧點解我無啦啦要喺呢度咧提謝飯嘅感恩咧？另外咧，我諗說話呢度嘅經文咧，對我哋有另一個提醒，就係喺馬太福音嘅6章前面嗰句咧，其實耶穌點解無端端會講一紮嘅教導咧？係當時嘅以色列人咧，佢哋好多時咧祈禱好似做 show 俾人哋睇啊！喺出面咧好大聲嘅祈禱，想人哋話佢係一個好敬虔嘅人。今日咧，我哋基督徒咧，我哋在座弟兄姊妹可能未必會咁做，但係咧謝飯祈禱咧，可能係我哋一個好容易陷入一個好日常公事式嘅一個祈禱。但係咧，我諗神咁樣要提醒我哋祈禱咧係出於我哋真心，出於我哋嘅感恩。今日咧，我哋基督徒我哋祈禱去謝飯嘅時候，希望咧大家陣間晏晝食飯嘅時候，我哋咧係確確實實咧為到嗰餐飯能夠有飯食而去感恩，而唔係咧因為我要去祈禱而去祈禱。另外咧，呢一節經文咧用喺我哋今日生活上面咧，頭先講過啦，大家未必咧係擔心食飯，但係今日神咧其實唔係淨係賜我哋飲食嘅神，佢係嗰位咧今日我哋所有嘅需要，神都會去賜予嘅神。今日大家咧未必擔心冇飯食，但係我哋擔心緊啲咩咧？健康、經濟、父母同子女、工作、學業。耶穌咧喺度提醒我哋咧，佢係我哋日用嘅飲食，今日賜俾我哋嘅主。呢節經文咧喺馬太福音嘅6章11節。其實去到馬太福音嘅6章嘅後面嗰句咧，神咧其實再一次咧提醒佢係嗰位看顧我哋生活需要嘅主。喺馬太福音嘅6章26節至34節咧，神再一次提醒我哋。我想邀請咧姊妹咧，我哋讀紅色嘅字，弟兄咧讀黑色嘅字。
我哋不如一齊開始。你們看那天上的飛鳥，也不種，也不收，也不積蓄在倉裏，你們的天父尚且養活它，你們不比飛鳥貴重得多麼？何必為衣裳憂慮呢？你想野地裏的百合花怎麼長起來？它也不勞苦，也不紡線。你們這小信的人啊，野地裏的草今天還在，明天就丟在爐裏。神還給他這樣的裝飾，何況你們呢？這都是外邦人所求的。你們需用的這一切東西，你們的天父是知道的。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一天的難處一天當就夠了。你們看天上的飛鳥，也不種，也不收，也不積蓄在倉裏，你們的天父尚且養活它，你們不比天父貴重得多麼？我哋嘅天父呢，係連雀仔都會養活嘅神。更何況咧，我哋在座嘅每一個都係佢用重價買贖翻嚟嘅兒女，佢今日會唔看顧我哋咩？每次咧喺分享神嘅話語之前咧，我都會祈禱同神講，俾我咧首先經歷咧嗰段經文嘅能力，點樣去改變我。所以咧，我收到咧呢段經文嘅時候咧，我就祈禱求神俾我經歷咧，佢係嗰位咧我哋日用嘅飲食，今日賜俾我哋嘅主。雖然咧，我哋兩夫婦咧喺過去嘅日子裏邊，其實我哋真係經歷咗好多咧神供應嘅見證，多到咧我諗我講到聽朝都講唔完。但係咧，我仍然咧都去祈禱同神講，我需要一個最新嘅見證去，即係最新嘅經歷去見證佢。於是咧，大概1個月前咧，我要一個人咧送阿女咧去 Santa Cruz 參加一個活動。嗰日咧，去到入到 Santa Cruz 嘅山路咧嘅時候咧，又大霧又落雨。我揸緊嗰架18年嘅二手車咧，突然之間失控，成架車咧自己喺度轉。當我發現咧佢喺度失控地轉嘅時候，我覺得第一件事死緊啦。跟住咧，然後我捉住個軚盤幾大力都好，架車咧都係繼續自己喺度轉。中間咧，我唔知撞咗上山邊幾多次。好似咧上咗一架唔知幾時會停嘅碰碰車，架車咧最後180度咧反方向嘅停咗喺度。呢邊咧其實係應該係向上行嘅路嚟嘅，但我架車最後咧係調轉咗，咁樣停咗喺山邊。咁樣咧係我同阿女咧都冇事，但係咧當個人回翻神嘅時候咧，我淨係得發現，咦？我開始知道我要求救，但係我發現點解電話完全係冇信號嘅咧？喺個山谷裏邊，我想求救都冇辦法，我唯有咧就係祈禱同天父講：救命啊天父！我困咗喺個山谷度，又離屋，即係離我所認識嘅人好遠嘅地方，到底我點樣去處理咧？嗰刻我無助到咧，架車嘅車匙咧仲要係塞住咗喺個車裏邊。我想掹咗個車匙離開架車，抌低架車走，我都唔知可唔可以咁樣做。於是咧，我落車咧就開始咧同一啲行嚟嘅車咧就揮手叫求救啦。好耐先有一架車行過，但係咧頭嗰幾架車咧都冇理到我，就走咗啦。終於咧最後咧有一個都係要帶住小朋友去參加活動嘅爸爸咧停低咗。我唔識得呢位爸爸，但係咧。我深信咧，天父看顧我嗰一刻嘅需要，佢派咗一個咧幫人幫到底嘅爸爸咧，去幫我陪同我咧去面對我嗰刻嘅狀況。嗰個爸爸陪咗我1個幾鐘頭，佢不斷嘗試幫我掹翻條車匙出嚟，
掹到之後，佢又嘗試不斷幫我撻翻架車，但係架車撻唔着。最後咧，佢甚至乎咧就係幫我一齊去睇下，諗下點樣可以聯絡到警察，揾警察。警察嚟到處理晒所有嘅嘢，然後陪住我等架拖車嚟拖走我架車，然後再車到我去活動嘅目的地。甚至乎呢個住喺 Fremont 嘅爸爸，佢同我講：如果一陣間個活動完咗，你揾唔到人送你翻屋企，我可以先送咗你翻屋企，我再帶阿女翻屋企。我嗰刻咧就覺得，哇！去邊度無端端有一個人陪我，陪到話可以甚至乎送我翻屋企呢？意外之後咧，人冇事就梗係好啦，但係咧仲有好多嘢要處理。我哋嘅生活咧好似又翻去咧啱啱嚟美國嘅時候，只不過半年多前嘅事。大家弟兄姊妹有啲人知道，我哋其實又開始又要揾屋，跟住突然間又加翻，又要再揾車。跟住又揾屋又揾車，然後撞完車個人又已經唔係好舒服。於是呢，嗰刻我頂唔住，我好無助，我同神講：神啊，其實我真係唔知點樣再喺度生活落去。你既然係嗰位我們日用嘅需要，今日賜給我們嘅主，我求你，你將我哋生活嘅需要賜俾我哋啦。個意外之後呢，我好知道呢。其實我好需要嘅咧一架新啲嘅車，我已經好驚咧，再揸住一架好舊嘅車咧喺條路上面行，特別係落雨嘅時候，要睇新車就涉及到好多嘅錢啦。我同 Joseph 都已經拗爆頭，唉，又係要用好多嘅錢。咁咧，但係我呢個祈禱咧之後咧，祈完禱之後嗰幾日都係如是者咁過，但係過咗一日咧，突然之間有一位係香港嘅姊妹。其實2個幾月都冇聯絡，佢哋突然之間問我，佢話 Carol 啊，我其實咧呢幾年裏邊，我都好欣賞咧你哋一直嘅服侍。我咧仲未咧，我今年咧仲未將我嘅奉獻咧去俾神。佢話咧，但係佢有感動咧，將奉獻咧擺喺我哋屋企裏邊。於是咧，佢問我：你介唔介意俾你個銀行戶口號碼我唔知咧，嗰刻我唔知個姊妹咧會過幾多數俾我啦。咁但係咧，我嗰刻就第一嘅感覺就係我好感動，我已經咧眼淚水都流出嚟，因為咧我知道神啊，你聽咗我祈禱，你係嗰位知道我需要嘅主。但係咧，當個姊妹幾日之後過咗數之後，我嚇咗一跳。嚇！你奉獻俾我哋，其實佢冇得免稅喎，你係白白咁即係俾咗嚿錢我哋。但係佢入咗一個唔少嘅數目，於是咧我同個姊妹講咗我嘅祈禱，同埋咧我最近經歷咗嘅車禍。喺我完全冇諗過之下咧，呢位姊妹竟然同我再講，佢話：其實呢個數唔夠你買車㗎噃，不如咁啦，你話俾我知你哋其實需要幾多去買一架新車，睇下佢可以幫到我哋幾多啦。呢個姊妹咧唔係家財萬貫嘅姊妹。我咧都唔敢咧再出聲同佢講，我就話俾佢知，你為我哋祈禱啦。原來喺美國買車好麻煩㗎，即係一陣間又話冇貨，一陣間個車行又會 mark up price。跟住咧我就要同個姊妹講，你為我哋祈禱啦。過咗2個星期後嘅一個朝頭早，呢個姊妹咧佢話佢再過咗一筆錢俾我，佢話咧希望夠我哋去買一架新車。其實佢過數俾我個朝早咧，我同 Joseph 係諗住咧嗰日下晝我哋去車行，真係要博取買車，因為冇車用真係搞唔掂。嗰日下午咧，我哋去咗車行嗰度，決定咗買邊部車嘅時候，個 sales 報咗個價俾我哋。當我聽到嗰個價錢嘅時候咧，我話我自己聽錯咗，因為個價錢咧，啱啱好就係嗰位姊妹前後後入咗我哋銀行戶口嘅錢，冇多冇少。弟兄姊妹啊，我哋嘅天上嘅神咧，佢係嗰位滿有能力嘅神，佢係連1分1毫咧都係佢喺度掌管嘅主，佢係嗰位咧愛我哋至死嘅主，佢對我哋嘅愛咧係何等無微不至。喺度咧，我唔係想講咧神好似阿拉丁神燈有求必應，而係咧我哋嘅需要咧
佢應允過我哋，佢都會一一供應。我哋要做嘅就係要憑住信心去求。可能咧，弟兄姊妹會問：哇，有時咧，我明明同神求我嘅需要，點解佢都冇反應㗎？點解佢唔俾我㗎？記唔記得我開頭同大家講414A 嗰個經歷啊？其實我未講完㗎。我開頭唔係話我有幾日要去 Hillsdale Mall 附近嘅，其實我足足去咗3次，我冇一次出到414A 出口。4A 出口咧，其實已經對我嚟講變咗個神秘出口。我第2次咧開車前咧，我嘅祈禱好仔細，我就同神講：神就俾我出到414A 出口。點知嗰次我都係冇出到414A 出口。Google 全程帶咗我行 El Camino Real。開頭行嘅時候，我心裏邊嘰哩咕嚕，唉，點解行咗條咁慢嘅路，行下又要停下㗎？但係去到目的地嘅時候，我又覺得，咦，行 El Camino Real 原來又幾好㗎喎，又唔使行咁快，又少啲車。最緊要係咩啊？我慢慢行都可以用差唔多時間去到目的地喎。雖然我嘅祈禱係要出414A， 但係呢，開頭出唔到，可能有啲唔開心。點解唔係照住我所期望嘅嘢發生㗎？但係最後去到目的地，我發現其實出唔出414A 出口都唔緊要啊。最重要係神帶到我去我嘅目的地。今日咧，神未必按住我哋期望嘅時間方法去回應我哋祈禱，但係咧，最終咧，佢會賜予我哋生活嘅需要。所以咧，我哋就要同神祈求。我哋嘅祈禱要有乜嘢呢？信心、信心同信心。最重要嘅嘢要講3次，就係我哋祈禱要有信心。我哋要相信咧，神嗰係我們在天上嘅父，佢係嗰位咧愛我哋同埋滿有能力嘅神。佢係咧會幫我哋去賜予我哋生活所需。如果我哋祈禱嘅時候冇信心，就我哋即管就同神講，求神建立我哋嘅信心，去禱告，去仰望佢。我哋日用嘅飲食，今日賜給我們。神係我哋賜俾我哋每日生活需要嘅主。第2節咧，祈禱嘅向導咧，主禱文裏邊就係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我喺一間基督教學校裏邊長大，好記得咧，小學嘅時候咧，小學1年班參加學校個暑期聖經學校，裏邊咧嗰一個星期要背嘅咧就係背主禱文。次次咧背主禱文去到呢一句咧，我就背到甩甩咳咳。咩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背咗好多次都背唔到。而我發現咧，其實可能對一個6、7歲嘅小朋友嚟講，其實我都唔係好知自己背緊咩嘢。咩係債？我點解會欠債？其他人點解又會欠我債呢？喺路加福音嘅11章4節裏邊咧，有一個簡短版嘅主禱文，裏邊咧就講到呢一節係赦免我們的罪，因為我們也赦免凡虧欠我們的人。而馬太福音嘅6章14節，即係主禱文之後嘅嗰一節咧，就係提到咧，赦免你們饒恕人的過犯，你們天父也必饒恕你們的過犯。一般人咧無端端唔會覺得自己有罪嘅，但係咧犯罪帶嚟嗰種羞愧、內疚，我諗大部分人都經歷過。大家有冇試過講錯一句説話，傷害咗人，跟住唔知點算好？講咗就講咗，我唔能夠同嗰個人講，你當我冇講過啦。但係嗰個人已經被你傷害咗，嗰份內疚感咧，有時自己都處理唔到啊。我哋喺泰國時候咧，大家知道泰國係一個佛教國家啦。佛教徒最重要係咩啊？行善積德。我嘅泰文老師咧同我分享，佢以前咧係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日日咧走去寺廟度讀經啦，做好多好事啦。為咗係乜嘢啊？佢同我講 Carol， 我為咗咧，我要確保我下一世咧能夠咧投胎去到一個好人家。我唔想咧成為豬成為狗，因為咧佢覺得好慘咁樣會。於是咧佢就不斷去做好多嘅好事，但係做極咧佢都話佢覺得自己做唔夠，
心裏邊嗰份恐懼咧，仍然都係日日咧纏繞住佢，因為佢唔知到底咧做幾多咧先能夠彌補咧佢每日所做錯嘅嘢。直至咧佢認識咗耶穌之後，佢接受咗耶穌咧做佢救主，佢覺得咧佢一身輕，因為咧耶穌咧已經喺十字架上面咧救贖咗我哋，令到我哋咧今日唔再咧受罪嘅纏繞。罪債咧係人處理唔到嘅問題。點樣今日咧我哋好多時面對罪疚感嗰種嘅纏繞咧，我哋自己處理唔到。但係咧神提醒我哋咧，我哋祈禱嘅裏邊，我哋要翻去裏邊求佢赦免我哋嘅罪。神咧讓我哋同佢復和，同時間當我哋同神復和嘅時候，我哋就能夠同身邊嘅人去復和。因為我哋如果係一個識得去求神赦免我哋罪嘅人嘅時候，我哋就知道我哋咧係活喺恩典裏邊，我哋就會對其他人寬容。因為咧我哋所有嘅人都係蒙受恩典嘅罪人。求主咧免我哋嘅債，如同我們免了人嘅債。主禱文咧最後一節嘅祈禱內容係唔好叫我哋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試探嘅原文呢，有試煉啦、試探啦、考驗嘅意思喺度。大部分呢弟兄姊妹我哋都知道，試煉嘅目的呢，就係等我哋可以成長。試探呢，就係會令我哋跌倒，好似呢跌咗入陷阱一樣。大家記唔記得以弗所書6章10至18節？之前呢，其實 Pastor Edison 呢同我哋去教導過呢一段嘅經文嘅內容。而我哋呢，原來每月嘅經文呢，都係取自呢以弗所書呢一節嘅經文。呢節經文裏邊呢，我哋再重溫下裏邊提到我哋啲乜嘢。其實就係魔鬼呢有好多嘅詭計，佢係為咗呢要我哋離開神。但係今日咧，我哋要靠住主，穿戴我哋全副嘅軍裝，多方祈禱，警醒不倦。我唔知弟兄姊妹你哋祈禱裏邊咧多唔多咧，去為到自己唔好受試探去祈禱。其實咧呢度提到我哋要警醒，咩警醒呢？早2個星期咧，完咗教會咧，我翻屋企嘅途中咧，突然之間見到屋企附近隔離街咧有間屋出面有成4架警車喺度。甚至都應該有大件事發生啦！嗰間屋過咗2日咧，我見到咧屋主咧喺 Nextdoor 度咧 post 咗呢張相。佢話原來佢間屋咧俾人打爛咗 backyard 個窗入屋偷嘢。其實咧我哋一家咧覺得咧好安全嘅喺屋裏邊。我哋咧好多時咧可能有時連個閘我哋都冇閂到鎖到嘅。咁但係咧，見完呢張相之後咧，就發現，咦，原來真係隨時會俾人爆竊嗰間屋，唔係真係安全到咁個。於是咧，而家咧，我哋咧每次出門口咧，都會將所有窗嘅窗簾閂翻埋啊，等人哋咧唔知間屋到底係有人定冇人。呢個咧就係一個警醒嘅防範。我哋咧今日有冇去留意到，其實咧魔鬼好想我哋跌入佢嘅陷阱、佢嘅圈套。我哋未必知，我哋覺得可能唔會搞我噶啦。點會無端端嚟搞我？但係聖經就提醒我哋，魔鬼係好似賊一樣，你唔知佢幾時嚟，想令我哋跌倒。我哋今日咧唔係靠住自己，我哋能夠戰勝魔鬼，而係咧我哋需要咧去求聖靈喺當中咧去幫助我哋、保護我哋，讓我哋咧唔好跌入呢啲嘅試探裏邊。最後咧，呢2堂崇拜裏邊咧，主禱文嘅，我哋喺主禱文嘅總結裏邊咧，就係其實整個主禱文咧，都係咧我哋同天父關係嘅建立。有時祈禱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咧，祈完禱，我仍然好擔心，祈完禱我都係冇平安。我覺得咧，好似我屋企嗰2個仔咧，
最中意咧成日喺間房度就嗌：媽咪，我件衫喺邊啊？媽咪，我啲嘢喺邊啊？我哋有時咧對住神，我哋可能都係咧喺度遙遠咁嗌緊：神啊，你幫我搞掂呢樣嘢！神啊，你求你去保守我呢樣嘢。我哋咧總未行到去神面前，我哋未進入到上帝嘅面前咧，喺當中去安靜自己，去經歷咧。首先，神喺禱告裏邊咧同我哋嘅同在。今日咧，弟兄姊妹，如果你話你唔知點樣祈禱咧，主禱文咧係主耶穌俾咗我哋一個嘅向導，我哋可以為住呢啲嘅嘢喺我哋生活裏邊去祈禱。但係咧，我哋需要咧安靜去到神嘅面前，係求神咧俾我哋首先經歷喺禱告裏邊，神去同我哋同在。學祈禱咧最重要嘅就係祈禱。咁咧，所以咧落嚟咧，我想邀請大家。我哋有一段好短嘅時間，我哋一齊咧去向住我哋天上嗰位好愛我哋嘅父親，我哋去祈禱。你可以為住你日常你嘅需要，我哋生命點樣去見證神，點樣去榮耀佢。我哋為住咧主禱文呢啲嘅內容，今日咧我哋將我哋嘅禱告咧去到神嘅面前。